Hello，大家好，又係我 T Chan 同大家講述新嘅話嘅 One Piece。咁啲詩就係第1186話，標題就係再一次。咁啊，再一次就應該有好多含義噶啦。而家佢慣咗就係咧，佢都係一語相關嘅。咁我哋最直接就可以理解到再一次咧，就係布魯克佢係佢係再一次就跌落佢嘅人生嘅深淵嗰度啦，或者再一次面臨死亡啊。亦都可以去理解咧，唔係淨係布魯克再一次嚇，而係其他角色咧都有佢嘅再一次嘅。咁我哋再睇睇發生咩事啦。咁啊，一開始就係讀者要求嘅扉頁嘅，咁啊冇咩特別啦。好啦。咁啊，一開始就，所以我哋就翻返去正題啦。見到嘅咧就係係啦，我哋嗰個布魯克佢嗰個故鄉嗰個國家咧個島咧嘅全貌啊，佢完全咧係被兵臨城下嘅。一開始咧就係直接咧就回憶當中咧最黑暗嗰一段，佢咧佢個國家咧就係一層層嘅，有少少似蛋糕咁樣嘅，但係其實咧佢係有條梯咁樣啦。個皇宮就應該喺中間嘅。咁啊睇佢個外形，其實有啲似三帆船嗰個情況啊。咁而且佢咧係完全係俾呢個世界政府嘅嗰啲軍船去包圍啦。除咗獨立落去，別無他法啦。做乜嘢咧？獨立講乜嘢啊？嚟人啊！軍醫，國王有生命危險啊！大哥，堅持住啊！大哥 ，OK。我哋見到布魯克咧，就見到咧國王佢係已經係身受重傷㗎啦，應該甚至話應該死咗啦。咁佢撲上前啦，諗住去營救佢，去揾人去救佢啦。但係其實佢已經係死咗㗎啦，咁而且咧呢個舒樂公主咧就係呢個惡魔形態啦，同埋一個食住煙嘅一個唔知係海軍大將定係乜嘢啦，仲有火星嘅火星喺度全部都係食緊花生。大哥，大叔，唔通你係我粉絲？我仲未到俾你叫大叔嘅年紀啊！佢諗翻起嗰啲回憶啊。大哥，OK，咁一頁回憶啦。大哥，軍醫做咩仲唔過嚟啊？喺呢度咧，我哋見到咧，喺佢充滿住嗰個悲傷嘅眼淚當中咧，同埋驚愕嘅眼神佢咧喺度大叫啦！軍醫做咩唔過嚟啊？而且我哋見到咧，伊姆嘅剪影伊姆佢都喺度食緊花生嘅。伊姆喺在場食緊花生究竟咩？突然就闖入嚟啦！真係掃興，邊個講啊？伊姆講啊？可能係布魯克嗰個人早就死咗啦。你係邊個？對舒莉公主做咗啲乜嘢？我係從小睇住呢個女孩長大，佢係個乖孩子，絕對唔會做出啲咁嘅事情。佢嘅事係冇我唔知道嘅。OK，咁舒莉公主咧就同佢講一個好殘酷嘅現實啦，就係佢死咗啦。佢形容咧佢係嗰個人咁咧佢就喺度質問嗰個背後嘅類似大將嘅人，應該係大將嚟嘅。咁舒莉公主咧咁樣，布魯克，你知道呢件事嗎？我
係天龍人吓？OK， 舒莉公主係天龍人啊？你知道嘛？呢個人就唔係我嘅親生父親，你唔好再稱作呢個人啦。你又講啲乜嘢？你唔好再稱作呢個人。哇，幾冰冷啊！呢個人嗰個人，其實真係好冰冷嘅一個稱呼咯，係冇名㗎。其實而家呢個世代，我哋都感覺到咧，當同一個人疏遠到極致嘅時候咧，你係冇完全捨棄咗同理心咧，你唔會用個名去稱呼一個人嘅，而係你會用呢個人嗰個人，係啦。而家舒莉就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啦。你又講緊啲乜嘢啊？你毫無疑問就係魯文國王嘅女啊，證據咧？父女之間嘅感情仲需要證明咩？證據就係要我生嚟就擁有成為天龍人嘅權利。我16歲嘅生命就係咁樣白白浪費啦。唔通你唔明白我憤怒咩？要上交1000個奴隸先至唔係呢件事嘅起因啊！完全係因為呢個家伙拒絕將我交俾佢哋啊！唔好用呢個家伙，哇！又係呢個稱呼。我哋知道真相啦，唔係1000個奴隸啊，而係魯文唔想將呢個舒莉咧就交俾天龍人。雖然我哋知道咧天龍人咧佢呢個舒莉回復呢個天龍人身份嘅話咧係衣食無憂㗎，但係魯文絕對係有佢諗得好清楚嘅原因，甚至係為咗捨棄成個國家去做呢樣嘢。咁點解呢？點解呢？呢個家伙就係一個無能嘅國王，白白令到個國民去送死嘅，所以佢要為此負責啊！國王一死，戰爭就能夠結束嘛。如果係戰敗，呢片草地就會淪為無法之地嘅。咁樣與我何干啊？哇！神之騎士團喎，嗰個人原來，OK， 原來呢個食緊煙嘅人咧係神之騎士團嘅人啦。萬物雅羅格魯星，我倒是記得你啊，小鬼。坎迪爾嘅隨從入邊有個爆炸頭，不過當時你冇資格接近我。哦，相同啊。OK， 舒莉公主嘅身世已經揭曉咗啦。佢並唔係國王個女，而係玷污咗坎迪爾嘅神之騎士團啊。因為呢個坎迪爾咧，佢嘅眼睛咧係相同嘅，異同嚇。兩隻眼睛嘅顏色咧係唔同嘅，咁啊已經係好明顯啦嚇，即係舒莉公主唔係舒莉公主啊，佢係天龍人，佢係神之騎士團嘅女。眼睛雖說用不着為咗回收一個小鬼而跑到咁偏遠嘅地方，但呢個家伙嘅雙極之瞳稀有得很，所承載嘅力量係極其罕見，而且未有人天生就具備嘅能力啊，係殿下所期望。我雖然未能夠覺醒，既然咁，未能夠覺醒啊！哦，即係佢呢個異瞳咧，呢個雙瞳咧，兩有唔同顏色嘅呢個眼睛咧，係有具備特別能力嘅。咁但係唔係代表咧有呢對眼睛咧，就係可以覺醒到嗰個特別嘅能力啊。佢爸爸咧係有呢對眼睛，但係冇呢個能力。咁所以佢希望咧呢個舒莉咧，佢係可以
成為天龍人即係伊姆嘅其中一個助力啊，成為佢嘅棋子啊，一個強大棋子啊，因為佢有機會覺醒，有呢個眼睛咧，就多一份機會去覺醒佢所期望嘅力量。呢個家伙或者 OK，咁佢有咧呢個舒利嘅老豆咧，喺度同呢個布魯克喺度科普佢對眼嘅稀有度，咁啊喺度暴雷緊啦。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布魯克咧就知道咗更加多嘅嘢。咁啊，但係咧，伊姆就叫佢廢話少講啦。而家咧，之前咧就係由五老星去做一個防雷嘅工作，而家咧就變咗由伊姆去做防雷工作啦。廢話少講，哦係，抱歉，地下，舒利，喂，舒利，舒利，好啦，跟住就叫舒利咧去做佢嘅嗰個處理啲手尾啊！喂，等等，呢個係噩夢吧？小時候我連尿布都俾你換過啊！關於你嘅事，我冇可能唔知道嘅。舒利公主裝模作樣，真係讓人理得慌，哭哭啼啼，真係難睇到死。我想要被強大嘅人所保護。如果能夠去聖地嘅話，咁就唔需要你啦。跟住咁，完全變咗人啊！舒利公主，so sad。一直以嚟都係天使嘅你，而家變成一個惡魔。革命元武唔可以保護好大哥，明明佢係我救命恩人。好啦，咁樣舒利咧就對佢揮出咧呢個無情一劍，應該係 buff 咗噶啦，所以布魯克應該唔夠佢打啊！哇！咁都唔死？咁都唔死？佢一招爆頭喎，點解唔死嘅？佢用佢舒利公主係用佢教用布魯克教佢個招前跳一擊爆頭而且咧布魯克亦都係放棄咗反抗放棄咗反抗。咁嘅原因就係佢係都生無可戀啦，係啊，佢保護唔到自己嘅救命恩人，而且係睇住舒利公主沉淪。咁究竟呢個係代表嘅係咩咧？哇！呢個真係，喂，呢個真係用好大篇幅啊！一擊爆頭，呢個係爆炸頭啦，呢個佢披風啦，呢個佢手啦，呢個佢腳啦，呢個就係舒利刺上去嘅劍。舒利公主，sorry，OK，舒利公主，同埋佢對翼啦，佢對翼可能呢度收埋咗啦，佢嘅白頭髮，佢亦都放低咗把劍。一擊爆頭前跳，
牛也好，又唱翻嗰首歌啦。牛也好，青蛙也好，奴隸啊、皇帝啊，所有人死咗都係剩一堆白骨啦。又一次咧唱呢首歌啦，心入邊又一次咧就面對瀕死嘅，咁點解死唔去咧？咁啊不得而知啦。但係大家都見到佢咧，所有人見證住咧，佢係俾書嚟 headshot 啊爆頭嘅。居然冇死喎！但係真係奇蹟喎！鋒利嘅長劍貫穿咗頭顱，竟然仲可以活落嚟。劍刺穿咗你嘅頭部，但係奇蹟地避開咗主要嘅血管同埋腦幹。大腦嘅情況一樣啊！既然咁啊，話説團長你仲記得幾多啊？眼下最好唔好刺激佢。我想聽你講出嚟嘅。由於國王嘅死，我哋輸咗。有人見到舒莉公主登上咗政府嘅船，好多民眾都已經捨棄咗呢個國家。就算淪為難民，都有邊個國家肯？團長佢又諗翻起呢啲，當佢嘅團員呢去同佢講翻個現實之後呢，係啊，咁啊。布魯克呢就再回想翻呢啲咁悲痛嘅事情，佢嘅記憶呢就翻嚟，又再一次翻嚟，咁佢傷口就裂啦，崩潰，而且連嗰個時候連惡魔果實都嘅存在都唔知道，我一直都以為自己係產生嘅幻覺。因人離世帶畀我衝擊太強烈啦！性情驟變嘅公主，當時實在係太恐懼，將佢當成個惡魔一般。如果呢一切都係真實發生過嘅記憶嘅話，喂，我能夠再一次相信舒莉公主嗎？再一次相信佢。好啦，而家就翻返去current 啊，而家嘅時間就係布魯克又講緊佢嘅心入邊嘅掙扎啦，佢係咁樣嘅。我哋知道舒莉公主嘅身世咧，其實就係天龍人，而且係有罕有體質嘅天龍人，係終極大反派需要嘅棋子，係嘛？咁究竟發生咩事呢？呢啲嘢呢，對於布魯克呢，佢都係以為係幻覺嚟嘅，之前嗰啲。而家呢，佢就知道嗰啲全部係真實發生嘅事情嚟嘅。如果佢係受害者嘅話，快啲走啊！布魯克，係啦，我哋見到咧，呢個舒莉咧就好似一個好人咁樣咧，去想布魯克走嘅，就因為我係爸爸媽咪嘅女啦，我想幫一下佢。舒莉公主，各位嘅力量，可唔可以借用一下？可唔可以擺脫大家？哇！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布魯克咧，佢雖然係得排骨嘅，但係咧佢喺度，我哋咧隔住個 mon 咧都感受到咧佢眼淚咯，佢係算係第一次咧向大家流住淚咁請求啊！咁啊呢個畫面係充滿住張力嘅，咁我見到咧冚平同埋呢個冚平啦，同埋咧呢個布魯克。兩個人嘅背面啦，仲有其他草木一伙嘅背面啊，就係面對住布魯克嘅請求啊！咁太見外啦，捉緊將呢個冰塊打碎啦，雷電應該都有用嘛，一道離子光波就得啦。炸藥好似冇啦，我要點啊？喂，等等啊，布魯克！
布魯克又情緒崩潰啦。海象學校啊，飽啦，肚子快撐爆啦。好啦，喺另一邊廂呢，我哋嘅路飛主角路飛呢，就似乎呢就食飽啦，就上路啦，終於要嗰個瘋子係阿爾巴夫嘅新敵人啊！咁樣啊，佢就打佢啦。我嘅敵人呢，力量喺我體內湧現，我可以感覺到我而家唔會輸俾任何人。不過竟然針對小鬼們，真係卑鄙無恥嘅世界政府啊！魚唔通唔清楚俘虜嘅意義嗎？俾冇話俾魚知啊！就係正正因為魚等巨人係800年前為咗拯救孩童而導致戰敗嘅種族啊！哇！OK，呢個就係再一次喎，就係佢係呢個伊姆咧，我講翻咧800年前咧都係巨人族咧，就係因為佢個婦人之仁咧，就令到佢哋戰敗嘅。咁而家咧，佢就會再一次，就因為咧個婦人之仁咧，就會係被呢個世界政府擊敗㗎啦。咩話800年？幾個世紀都唔足以改變一個種族嘅天性。只要奪走孩童，魚等就會對冇唯命是從㗎啦。即使現如今魚等對正發生嘅事情一無所知，魚等歷史將必重蹈覆轍啊！太遲啦，魚等已經成為冇嘅奴隸。混蛋，你又講啲乜嘢啊？呢個混蛋，同我滾出阿爾巴夫！係啦，喺呢個時候呢，我哋路飛呢就直接呢用一個鐵拳呢去打我哋嘅係啦，打伊姆啦，拳打伊姆終於打到呢。佢打嘅人呢係越嚟越高 level 啦，終於打到呢最尊貴嘅人啦，我哋路飛又係再一次一拳打個天龍人啊！咁咧呢個係我哋應該知道呢，佢呢個標題係咩意思啦？咁就分別呢，就係有我哋嘅布魯克呢，就再次回憶返之前嘅事啦，再次知道發生咩事啦，同埋就我哋嘅草魔火呢，就再次呢，就要面對佢嘅其中一個同伴嘅請求。咁啊，大家呢就要動員起嚟路飛呢再一次呢食飽飯啊！咁同埋呢個阿爾巴夫呢，就再一次呢就面臨呢個被呢個叫咩呢？勒索啊！被勒索嘅風險俾啲孩童被俘虜勒索嘅風險800年前呢，佢哋係俾人質勒索嘅。今次呢，佢就諗住照板煮碗呢，就用呢條橋呢，就勒索返而家嘅巨人族啦。咁呢，同埋呢，就係最尾一幕就係我哋嘅路夫呢，就再打一個天龍人，而且呢，呢個天龍人係最尊貴嘅天龍人啦。好，咁呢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咁跟住就應該會有其他零星嘅對話嘅，但係就可能打鬥就會開始增加，應該嚟多幾話就完㗎啦。巨人篇章都好長，係時候完結㗎啦。多謝大家收。
聽，拜拜。